今日嚟到惠坊商場3樓山本漢堡個餐廳，位置就喺萬寧隔離，即係之前海南雞飯嗰個鋪位。餐廳今日係搶先試業啊，11點半去到，門口都企滿人啦。職員講返啦，聽日6月15號開始就開8點鐘啦，咁即係話朝早咧都可以去食早餐啦。今日排咗半個鐘頭到啦，就有位入去啦。餐廳門口咧都有職員咧派一張單張咧俾客人，單張嗰度咧有一個 QR code， 咁可以掃咗去咧就可以做會員噶啦，咁可以儲分啦，同埋有一啲唔同嘅優惠，可以搖佢咁樣攞飛，同埋生日嗰個月份咧都有一盒抹茶軟雪糕送。呢個手打漢堡嘅，可以食翻日本家庭料理嘅風味㗎，啲飲品會做翻半價優惠，可以手機落單得嘅。呢度喺客人坐低之後呢，都有一個 welcome drink 啊，一個新鮮嘅蔬菜汁啊。另外見到有個優惠啊，外國任何食品呢可以半價加購優惠，指定嘅2個飲品可以揀手工嘅西柚檸冰茶或者紅莓清香冰綠茶。呢2隻飲品原本係56蚊一杯噶，咁而家加購半價之後呢，28蚊就得啦。同埋佢一杯呢嗰個容量都好多啊，可以夠2個人飲啊。呢個冰茶嘅味道都調教得好好啊，絕對唔會過甜啊。叫咗一個山本漢堡嘅套餐，另外一個炸蝦漢堡。有半隻蛋喎，跟住呢有意粉，跟住有好多醬汁啊，跟住呢有薯仔，有青椒，同埋呢個好厚嘅漢堡，哇好厚啊！咁佢入面呢仲有一個好靚嘅打芡，就咁啦。炸蝦漢堡嗰隻蝦呢好大隻啊，咬落去呢隻蝦一啲都唔乾啊，個漢堡呢亦都好多肉汁。因為咧佢有一個蛋啦，但係你發覺佢嘅蛋咧唔係普通嗰個煎蛋方法啊，佢咧好似人做蛋糕咁咧，佢係打到起晒泡咧，先至去做一個好似 mousse 嘅嘢。咁啊，所以咧佢嘅汁咧一滲入去嗰啲牛肉嗰度咧，你覺得佢個食出嚟嗰個感覺咧係有改變嘅。咁咧同咧淨係嗰個肉咧嗰個感覺咧就唔同，淨係肉嗰個感覺係覺得好濃味，但係呢個你溝咗落去咧會好嫩滑，嗰個感覺咧係完全唔同，所以2種都要試下。你發覺咧嗱，點解嗰個漢堡扒中間咧有個窿？其實佢係入邊藏咗芝士啊，所以咧出嚟咧佢你解開佢嗰陣時，你發覺咧係有啲芝士嘅醬啊係會滲出嚟嘅，所以個食出嚟個味係完全唔同嘅。我食到呢個差唔多結尾啦，咁跟住呢，我有一個即係個人感受啦。咁如果你個芝士放咗喺個漢堡扒嘅中間呢，對個漢堡扒本身嚟講呢係冇提升作用嘅，但係對呢佢嘅意粉呢，佢相對嚟講會係好濃郁嘅。咁如果呢我下次再嚟食呢，我會食翻原味嘅漢堡扒。OK 啊嘛，杯頸啦，好大飲啊嘛。漢堡咧，佢入邊夾咗芝士咧，係㗎，因為我哋有一陣三個半係有一陣裏面有芝士咁樣，即係邊個咁講？有啲漢堡嘅嗰個做法咧係入邊係唔整咗，係咪本身唔整？我唔係我唔食咁多啊，所以咧勁得滯，感覺咧佢啲芝士嗰啲濃味咧醃過啲肉味。如果有得揀多啲咧，多少份量更加好。多謝意見啫，不過佢應該可能難搞啲嘅，如果你住係啊，因為佢擺落去嗰啲咧，係啊，藏咗入邊嘛。跟住係咯，不過佢又知邊一嚿到成多㗎。係啊，或者所以咧，切開咧，咁佢落嚟嘅，就好勁啊！不過係嘅，不過如果有啲唔係咁中意食咁多芝士啊，好勁係濃咗啲，其他總括都係幾多個。好 ，thank you，多啲嚟，多謝大家收睇啊！未訂閱嘅朋友都快啲訂閱同俾個 like，請你哋分享呢條片出去啦〜